Hello，Foodies 咧，好耐冇出片啦，今次趁住好天氣咧，帶大家去 chill 一 chill 啊！呢個星期咧天氣都好好啊，啱啱過咗個冬天咧，估唔到踏入3月咧，咁快咧就10幾度啦，仲有咁靚嘅藍天白雲啊！星期6日咧，有時同阿仔學完嘢，得返半日，唔知去邊好。最啱咧就係去屋企附近 Carversham 咧，依度咧有個好似遊艇會嘅地方，個景咧就好似西貢咧某個酒店望出去嘅景，唔使入會，唔使點樣俾錢揸架車過嚟，就可以享用到呢個美景啦。就算唔買嘢咧，嗰度都有幾張凳咧可以坐低，慢慢欣賞呢啲遊艇嘅。其實呢度咧就係買賣遊艇嘅地方，咁呢度咧都有間 cafe 細細地咁樣嘅。咁咧呢度價錢咧仲要唔係好貴嘅喎，佢有 lunch 同 dinner， 不過有時咧譬如 dinner 咧佢有 fish and chips， 但 lunch 個 menu 冇咧，你都可以問下佢，有時佢都可以準備到噶。好似今日咧我哋 lunch time 去嘅時候咧，又想試下呢度嘅 fish and chips 啊，跟住佢話冇問題 OK， 咁我哋咧就嗌咗full English breakfast 啦，跟住呢個咧就係 kids menu 啦 ，sausage chips 啦，咁不過喺呢個地方咧，我覺得個廚師就煮得幾出色，係真係幾出色，不過食材就麻麻地嘅。一睇就覺得係呢個超市嘅貨色，但係咧廚師又處理得幾好喎，條條薯條都好鬆脆，唔會腍啤啤咁樣嘅喎。嗰個炸魚咧仲有檸檬，都幾有誠意啦。外皮鬆脆，裡面剛剛好熟。咁呢個10幾磅嘅 fish and chips 都 OK 啦。我覺得呢度咧食物質素咧就唔係重點，個重點就真係睇住個靚景咧，超住咁樣享受一下溫暖嘅英國啊！呢度咧係買賣遊艇嘅地方，最平嘅遊艇咧，呢啲舊遊艇咧，二手遊艇14000幾就有交易噶咯喎。不過老實講，英國有幾何咁好天氣可以出海咧 ？Anyway， 可以喺咁好嘅天氣過嚟呢間 cafe 享用到呢個咁 chill 嘅 lunch， 都趁住好天氣咧。一家出嚟超下，心情都會愉快啲。下次有好地方再介紹俾大家。未訂閱嘅你啊，記住要 subscribe、like、share。你哋支持咧係我哋繼續製片嘅動力。多謝支持，移英為食了，拜拜。